我哋到咗左邊九啊，西大山站啦。因為其實最想就影呢個牌，但係因為我哋冇搭 JR，決定揸車過嚟影。JR 日本最南站西大山站，呢個鐘可以敲嘅。大家睇下最想睇嘅牌先，就係見到寫住日本最南端之站。呢度呢係一個黃色嘅油桶，有愛、幸福、感謝、伴即係友情。你喺度記應該會好開心啩。嚟到咗食流水麵嘅地方啦，就喺呢間市營樓，就喺呢一間啦。咁樣呢，呢個係我慕名而嚟好耐嘅流水麵啦，終於嚟到食啦。辛苦你啦，因為咧頭先真係唔知點解入 Google Map，然後入錯咗另一個，咁而家落到去係好清幽、好清涼，到去咧就可以揾個位坐噶啦。排隊去買個定食咯，有4款定食可以揀嘅，睇想食邊一款定食啦。結賬之後，呢個餐券去俾人啦。食券售付，佢會寫咗你個台號㗎，跟住之後去拎嘢飲。咁佢就 check 個 list 啦，然後就會斟俾你噶啦。壽司啦，一條魚咧，我解開咗，仲有一個麵豉湯，入邊都係有魚嘅。好，我哋而家挑戰者1號彈咗隻筷子，失敗，失敗，咁難夾嘅，失敗，成功啦！咁啊去，好去到底夾唔夾得上嚟咧？我要未點汁，我未有汁啊！得你3啦，要佢衝咩？嗌啲甜先好，哇成功啊，好犀利喎！耶！泰國嘅死啦！夾流水麵方法，打隻筷子落去，佢就會攔住咗啲麵，然後一嘢撈起，你就會夾得到噶啦，耶！跟住就擺落煲度，燈挑戰飲呢個山飲料水，點啊？有咩感受？幾清甜啊！唔使嚟得啫，個池田湖啦。行過對面馬路咧，行出去咧就係咁一個水嘅地方啦。個牌啦，寫住歡迎報到錦江灣國立公園池田湖。紫竹市池田湖咧就係身後個湖啦，然後最出名嘅就係池田湖水怪啦。跟住就係咁樣啦。頭先嗰度都有一隻㗎。對面咧就有好多嘢食嘅。食雪糕嘅乜都有，望出去咧就係一個大嘅湖啦。呢度仲有一隻啊？哦，打對2隻湖嘅水怪。呢個湖就觀光點完畢。買雪糕食。係啦，雖然好似有啲廢，但係唔緊要，我哋去買雪糕食。咔嚓！我哋高情嘅司機叔叔。咩司機叔叔啊？司機哥哥。郵差叔叔啊？司機哥哥。整個池田榮湖美物先啦。係啊，我哋要食嗰個池田榮湖。池田湖美物。咔嚓咔嚓。即係自己水啦。係啊。係啊。咁我哋睇下。我哋要食人氣 No.1
お待ちどうさまでした。すいません。どうぞどうぞ。 Number one 雲係，耶！呢個係紫色紅薯雪糕。